佢呢個炒螺咧唔算話炒得太辣喎。其實如果我嘅接受程度咧係可以再辣少少嘅。哇！而家咧老實講啊，唔算話豪嘅最靚嘅時候嚟嘅，但係食落去咧都有爆汁嘅感覺嘅喎。而且咧都幾大，一粒一食咧攞筷子夾咧唔夠豪嘅，攞個金筆。佢面頭咧係炸過嘅，然之後咧灑咗少量嘅鹽落去啦。咁但係咧呢啲都唔重要，重要嘅係佢被評為呢個廣州10大最醜嘅大廈之一啊嚇！咁佢老闆咧係塑料交易市場嘅老闆嚟嘅，咁啊呢度都使咗佢唔少錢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估下我而家喺邊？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東滘。咁啊，講下大概方位先。我右手邊咧就係番禺嘅南浦，即是話大石嗰個方向。咁我左手邊呢邊翻去咧，就會去到廣州園大廈，即係嗰個一個銅錢嗰個大廈咧。我哋等陣先再去睇，我哋嚟食咗嘢先。今日我哋嚟呢個餐廳咧，叫卓記河邊美食。咁佢哋呢個餐廳咧係朝頭早11點半開始營業嘅。阿服務員姐姐咧依家就喺度鋪緊台幫我哋。嗱，我哋就係坐喺呢種河邊，就真係一步之遙嚇。呢個應該係鶴洞大橋前邊，呢個係東沙大橋過番禺嘅，係啦，我記得啦。呢個係高速公路嚟嘅，好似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前邊呢度就有啲貨船喺度行嚟行去啦。嗱，右邊係番禺啦，喺我正前方咧，而家就起緊一個水產市場。據說以後黃沙嗰個咧就會搬過嚟。不過我聽見好似搬咗講咗都有一段時間啦。嗱，話說廣州嘅氣温咧已經進入夏天啦，而家5月底，而家嘅氣温係30度。咁大家以為坐喺江邊河邊會好曬咩？其實唔係嘅，上邊咧係有棵好大嘅樹，呢棵係咪榕樹咧？榕樹嚟嘅。咁坐喺樹底下邊食嘢啦，一啲都唔曬啊！而且咧，你仲望住咁大個江景，係嘛？啲江風吹埋嚟，哇，正到爆啊！咁仲有一樣好新奇嘅嘢，等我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喺江面上邊咧就停住一部船嘅，停住一條船嘅。咁啱先我哋以為呢度，係咪有得渡輪過對面啊？咁先發現原來唔係嘅喎，原來對面咧係呢個係契嚟幫啲船加油㗎。中國石化加油嘅船啊！好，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喂！首先咧，卓記係一個農莊，佢呢度最多嘅咧係鵝啊，譬如話呢啲乾壁鵝啦，120蚊半隻或者220蚊一隻；雜錦炆鵝啦，亦都係220蚊。仲有酸梅鵝，但係鑑於我哋今日咧係2個人嚟啊！呢個酸梅鵝正真係冇辦法啦，人多應該就會好啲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白切雞啦、薑葱炒雞啦、瓦煲啫雞都有嘅。又睇下我哋今日會食啲咩呢？既然坐得喺珠江邊，我哋梗係食啲河鮮啦。咁呢，我哋就決定點一份鐵板珍珠蠔啊。其實當時呢，我哋都考慮過鐵板啫牛肉嘅，不過可能牛肉會普通啲，咁暫且作罷嘅啫。另外咧，我哋仲點咗一份呢個嗱，我同我老婆其實都中意食噶椒鹽黃金蛹啊，係咪好吸引呢？各位觀眾係咪好耐都未食過蠶蛹咧？我哋都好中意嘅，尤其經過炸過之後咧，咬落去爆汁嗰種感覺咧 ，very good 㗎。仲有呢一個，可惜今日個女冇嚟，佢最中意食嘅豉汁紫蘇炒石螺啊，25蚊一份啫噃。上次我去惠州嘅時候咧，已經應承咗佢話買份翻去俾佢食啦，最尾買唔到，哇！佢嗰塊面黑到啊！咁一於就咁話啦，我哋就點呢3樣嘢食。好，第一道美食送咗上嚟啦，就係呢個紫蘇農莊炒螺啊，石螺試下先啦。今年算唔算係第一次食啊？喺惠州嗰度食過，但係嗰個係生坑螺尖嘅。又唔同嘅，即係因為呢碟咧係買俾個女食嘅，氹佢高興嘅，所以我哋又唔敢食晒啦。至於我咧，打包一碟螺俾佢，就淨係食咁多好啦。唉，你哋食炒螺係中意點食㗎？攞隻筷子，攞隻手，加咗手嘅係咪？好夠味啊！我認為好食嘅炒螺係咁嘅。首先咧，你第一啖啜落去咧。梗係先係嗰啲醬汁嘅味道啊，係咪？
有啲粒冇肉添。上次啊，然之後咧，再啜落去咧，咁你啜咗粒螺出嚟噃，啜咗粒螺出嚟咧，有醬汁嘅味道，但係又食到螺嘅鮮味，即係嗰種咧有點少腥腥地嗰種味嘅，係啊。咁另外咧，炒螺咧功夫多，你要剪嗰個尾咧好多功夫啊。又要烚咧。有時候我哋去市場咧係會買得到，已經剪好嘅。咁啊睇住阿姨剪嘅，點解阿姨要現場剪咧？就係佢證明俾你睇，佢唔係剪咗好耐嘅。咁佢唔會剪好多喺度，會擺定一啲嚇。有客人嚟買啦，或者去咗啲貨啦，咁佢係剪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有時候咧隻螺唔出嚟喎，喺個尾呢度再啜啜佢。佢呢個炒螺咧唔算話炒得太辣喎。其實如果我嘅接受程度咧係可以再辣少少嘅。不過可能咧佢想照顧翻我哋廣東人嘅口味啊。我哋見到咧嚟呢度食嘅都係附近嘅街坊啊，又或者係專門揸車過嚟啊，都係聽到好地道嘅粵。第二道美食又送咗上嚟啦，就係呢個鐵板珍珠蠔。哇！新鮮滾熱辣啦，啱啱啫送上嚟嘅。最緊要新鮮啊！今日係食河鮮嘅，原先咧諗住氹個老婆去南沙嘅，但係咧又考慮到今晚直播搞南沙好辛苦嘅喎。哦，你如果係雞多人嚟啊，食雞啊。哇！好熱，好熱。哇！而家咧老實講啊，唔算話蠔嘅最靚嘅時候嚟嘅，但係食落去咧都有爆汁嘅感覺嘅喎。而且咧都幾大隻嘅，仲大隻過咧上次我哋去屋企樓下湛江雞食到嗰個珍珠蠔煲仔飯，嗰啲係細粒啲嘅，呢啲咧就大粒啲。哇，好熱，炒下佢，梗係白飯配呢啲先至最好食噶嘛。唔係喎，都幾靚喎都咪。幾靚㗎，米香。都係擺喺度，費事撈亂啲味。嗱，然之後咧整粒珍珠蠔。點啲汁啊，整個辣椒啊，呢啲辣椒咧就唔辣嘅。然之後有攞羹出嚟，滗啲飯上去，咁樣一齊揼落口，好難食都難啊！嗰啲米好鬼香，好香，係米香嘅。就好少而家出面啲米都少啲生米，一般如果出面大排檔再整多粒蠔。正，不過最正咧都係呢個環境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幾多江風吹埋嚟？哇！蠶蛹，最後一道菜咧，蠶蛹送咗上嚟，唔記得30零蚊，碟碟菜都係碟碟都係30零啊20零咁嘅啫嘛，係咪？因為通常我哋拍片咧係要考慮幾個因素嘅。第一，佢又真係幾好食。嗱，有啲做得好差咧，拍咗都唔播嘅。第二，我哋玩得開心嚇。你叫我哋去玩啲唔開心嘅，拍出嚟唔必要啦，係嘛？至於呢一餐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哋係食得好開心嘅，每一樣菜都好滿足，尤其呢一個。呢度真係絕對正。然之後咧，嗱蠶蛹咧要咁樣食先過癮嘅。哇！一粒一食咧攞筷子夾咧唔夠好嘅，你個羹筆，佢面頭咧係炸過嘅，然之後咧灑咗少量嘅鹽落去啦，所以食落口咧所有嘅蠶蛹喺口裏邊咬啊，最初係感受到佢嗰啲鹹味啊，脆卜卜嘅感覺，再嚟最尾就係佢啲好似蛋白嗰種味，食到最尾啊！先至係嗰種蟲嘅嗰種輕輕有少少澀嘅味道，哇，好過癮！不過咧，通常呢一道菜咧都要現場一定食晒嘅。至於你話炒螺攞翻去再炒過，其實問題都唔大。至於蠶蛹咧，我哋一定要食晒嘅。你個女叫嘅，自己又唔嚟。好 ，hello 各位觀眾，我哋食飽飽啦，呢個咁靚嘅江邊美食啊嚇，最終埋單剛好100蚊。係咪好抵食咧？咁啱先咧，我哋食飯之前啊，仲聽嗰個附近居民嗰個姨啊，坐喺度咧吹風嗰個阿姨咧，吹江風嗰個姨啊，佢話咧前邊就係以後嘅黃沙水產碼頭，話會搬過嚟嘅喎，起咗2層喎。咁我哋不如就過去前邊睇下啦。睇完之後咧，再帶大家過隔離嗰個廣州園大廈嗰度睇下嘅，呢個名真係好啊！
嗱，上邊呢個高架路咧就係鴉髻沙大橋啊。咁喺呢度過去咧，應該就係水產市場嗰邊噶啦。咁啊，唔知有冇機會過去睇下？哇！呢度停車好方便喎，你睇下，你中意點停都得，係嘛？停到，仲有呢個，仲有條船喺度，睇唔睇到啊？有條船喺度喎，遊艇嚟嘅，會唔會係嗰啲人去玩去划艇嗰種嘅？我哋行下呢邊啦，好冇？哦，原來喺前邊，咁我哋行人過唔到去喎，要佢哋嗰啲車先入得到去，咁冇辦法啦。咁睇嚟地理位置應該都幾靚喎，似地啱先嗰種咧，坐喺江邊啊。不過我記得咧，黃沙水產市場話搬講咗好多年㗎啦，即係5、6年都有啦。嚟呢邊做海產市場咧，係近期嘅新消息嚟嘅。咁啊，唔知真係搬唔搬得成啦？如果有機會以後過嚟呢邊食到海鮮都唔錯喎。呢度仲有條涌，個涌就水就乾淨，但係啲淤泥比較多，可能截住咗啊。不過咧，下邊仲見到有棚企嘅喎。你睇下佢啲水而家出嚟係啊，啲水排出嚟係乾嘅，乾淨㗎，係嘛？仲有棚企嘅上邊。呢村都幾乾淨啊嚇！隔離喺度施工緊，以後變咗水產市場應該會熱鬧好多嘅。咁喺呢度咧，仲聽見下啲鵝叫，其實咧就係啱先我哋去卓記裏邊咧，佢哋咪有鵝食嘅，就係嗰啲鵝啊叫緊嗰啲聲啊，好似仲有白鴿。我哋開咗車無耐啊，就嚟到呢個廣州園大廈下邊啦。喺呢度咧發現咧仲有個渡口嘅喎。就係呢個啦，咁船就用得嘅，睇上去，但係咧封住咗咯，可能因為疫情啊各種原因吧。嗱，就喺呢度啦，已經封住咗啦。咁啊，對面咧就係剛才亦都同大家講過，係可以去到番禺嘅南浦島啦。咁啊，我曾經去過一次嘅，大概係去呢個方位島啦。當時對面疫情都好緊要嘅。再嚟呢度就係廣州園大廈啦。我同佢老婆咧就喺呢啲長堤邊、河涌邊慢慢行下，食得咁飽，行下燒食啊嘛。順便亦都睇下呢個廣州園大廈。據說咧，佢近期有啲新動作嘅，咁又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廣州園大廈嘅資料啦。最初咧，佢係計劃叫做廣州銅錢大廈嘅，設計師係嚟自意大利嘅約瑟夫先生啊。睇上去個名好勁啊！咁高咧，佢係138米嘅，佔地面積8萬平方米。咁但係咧，呢啲都唔重要，重要嘅係佢被評為呢個廣州10大最醜嘅大廈之一啊！嚇，咁佢老闆咧係塑料交易市場嘅老闆嚟嘅，咁啊呢度都使咗佢唔少錢嘅。咁話說咧，佢老闆啊，可能即係近幾年生意市道唔好啦。咁啊，爭咗農商行80幾個億喎，呢棟咧就攞出嚟抵押賣咗啦嚇，但係仲未賣得出嘅，拍賣叫價55億啊！我哋過去睇下先啦，不如唔知有冇開門咧？個老婆咧話：我哋其實經過好多次㗎，佢個外形又比較特殊咧，每一次經過咧都覺得好新奇，就喺呢度，唔知幾時有機會去咧咁。其實咁近距離咧，真係第一次啊！原來喺芳村，我成日以為喺海珠區。再近距離睇下呢個廣州園大廈啦，中間咧係通心一個窿嚟嘅，係啊。如果我有揸無人機，我其實可唔可以喺個窿度穿過咧？係可以嘅噃，應該。可惜嘅係今朝我出嚟嘅時候太匆忙啦，唔記得帶無人機。唉，係啦，呢度係可以坐公交車。啱先咧咪同大家講過嚟呢度餐廳點辦咧？其實喺太古倉咧係可以有巴士過嚟嘅。如果你嫌遠少少，地鐵站啊、沙苑站都係可以嘅。大概過到嚟咧20零分鐘就得㗎啦，好方便㗎。所以咧其實要嚟呢度行啊，要嚟呢度食嘢幾方便。尤其到夏天嘅時候咧，吹下啲江風。今日都算熱啦，啱先俾大家睇過30度啦，係嘛？如果再熱啲嘅話咧，呢度幾好啊，幾受歡迎㗎。啱先我哋餐廳咧埋完單走嗰陣咧，應該係啱好12點半到啦，已經馬上有一台客咧喺後邊等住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個名係最大問題，佢仲要使咗10萬銀去徵集㗎，你知唔知啊？10萬銀就好少好濕碎嘅，對於叫翻銅錢大廈，其實我覺得真係仲好過圓喎，大佬。因為個銅錢中間係方㗎，佢如果係叫銅錢，佢就要中間設計。哦，可能佢就唔可以係方，都方方地啊，係嘛？係喎。
但係佢形狀喺外邊睇埋係圓，佢兩個圓。我哋啲銅錢應該係外邊係圓，中間係方噶嘛。反而咧，我覺得啊，似保路薄荷糖啊，知唔知啊？兩個都係圓嘅。如果係真係銅錢嘅，中間係方噶嘛。圓嘅建築喺正，好似喺江邊嚟嘅，就係見到有棟50蚊一個月。咪俾咗啦。本地人。哦，停咗2個鐘頭，啱啱好6蚊雞。咁我哋咧就再喺附近兜下。聽講咧呢度嘅叫國際醫藥港啊，好巴閉喎，投資幾百億。不單如此啊，仲要係立白集團做嘅，又帶大家過去睇下啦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又嚟到呢個叫做廣州國際醫藥港醫藥展貿中心啊！當然啊，大家睇見咁多呢啲泥頭車行行去咧，其實佢哋仲起緊嘅。第一期只不過就係呢個醫藥展貿中心嘅啫，可唔可以入去睇啊？唔知咧，入去睇下啦，停車唔使錢嘅。同埋據說咧，佢哋呢度係由立白集團牽頭做，可能睇唔到啊！前邊有個橙色衫嘅小朋友咧，喺個滑板上邊玩緊喎，嗰啲泥頭車飆嚟飆去咧，佢真係勇過成龍大哥，你睇下黐線嘅，真係得人驚到。嗱咁，既然咁多泥頭車，我哋真係唔入去啦，等人哋以後起好再講啦。我哋翻屋企啦，沿路再同大家睇下路上嘅風景。幾旺嘅，似地沙苑咁嘅。以前沙苑係揾鬼去咩？但係依家沙苑旺到嗰個樂豐廣場，幾多人去 shopping 啊！中藥嘅一邊係。係啊，呢邊係主要係賣中藥嘅，嗰啲批發中心。啱先咧，我哋想嚟呢度食嘅呢一個甲皇世家牛魔王火鍋，下次再嚟啊！東朗啊，呢邊應該係廣鋼新城係嘛？係啊！以前咧喺起義路翻工嗰陣咧，有部公交車叫64路啊，嗰陣咧就知道哦，佢去到東朗嘅嗰陣真係唔知喺邊㗎。咁而家有自己有揸車就知道，原來就喺呢邊。咁同埋原來廣鋼新城係喺呢度嘅，我哋就會行學董大橋翻去啦。學董大橋整好咗之後咧，我哋第2次行啦，應該係。在三岔路向直行，由中間岔路往寬賢大道、學董大橋方向，500米後右轉。嗱，呢度係學董大橋啦。佢係連通河南咧，即係海珠區啦嚇，同埋荔灣區即係芳村嘅一條好緊要嘅橋嚟嘅。我諗唔到依家學董橋整好都咁快喎！嗰陣啊，整緊嗰陣啊，哇，日日塞車㗎。下邊咧呢度啊係有個渡輪㗎，嗰個渡輪咧之前係冇人坐嘅，一到整學董橋日日爆滿。